大家好，歡迎嚟到101人類觀察研究所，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月山女王。呢度係一個關於觀察人性嘅遊樂園，我誠邀你加入成為會員，或者透過 PayMe、Super Thanks 或者轉數快去持續支持我，分享俾你嘅好朋友，或者覺得啱 channel 嘅朋友仔聽。最緊要直播嘅時候一齊嚟傾下偈，講下笑，輕輕鬆鬆度過溫馨又快樂嘅時刻。仲有記得留言話俾我知你想知道、想講、想討論嘅話題。好啦，去片啦！呢個咧係2026年5月5日星期二。嗱，呢一條娛樂短打就想討論下關於呢個嚴明熙同埋呢個姜濤喺呢一個 Chill Club 個合作究竟嗰個話題性係咪真係值得咁樣探討咧？嗱，有訪問就訪問呢個嚴明熙，咁就即係對於佢同姜濤嗰個合作係點樣啦？哇！佢講嘢咧真係完全咧，真係令我係可以講得上係 O 嘴咁期間呢個係星島娛樂星島問嘢又係鉗噶啦，咁就話嗰條題係話姜濤嚴明熙世紀對望，哇！講到好犀利啦，世紀對望，你估你係邊個咁呢個就話嚴明熙咧都承認即係俾佢電親俾姜濤電親，咁亦都話咧姜濤好人嗱，問到佢嗰個咩打扮你點樣第一次啲咩？哇！佢真係講嘢係唔能夠唔能夠理解喎，有少少聽少少佢講乜嘢加速少少先等我好。即係咁多嘅觀眾朋友，咁所以其實我啱啱喺後台有冇啊？有冇你先知？你係頒獎禮場啦，你幾時嚟頒獎禮？咁樣嘅造型第一次，咁樣造型。因為佢咧就人哋問到佢即係表演嗰啲嘢啦，佢話呢個係佢第一次係咁樣表演喎。咁人哋話唔係你有出過即係大型表演，你唔係第一次啦，應該係嘛？跟住佢諗一諗，佢究竟係知唔知自己講咗啲錯嘢定係點咧？佢跟住咧係嘗試兜，跟住話係我呢一身咁嘅造型即係其實佢就唔知想講乜。係因為唔係第一次見你㗎，咁樣嘅造型，即係成身嘅造型。今年第一次係今年第。好啦，有人就幫佢啦，兜話今年係嘛？今年第一次，跟住佢即係成世咧就兜翻話係啦，今年其實佢話咁樣嘅造型，其實我完全唔知佢講乜。其實佢係咪想講喺新公司轉咗會？第一次有大型表演，但係好似佢又唔方便咁講，定佢唔識咁樣講，我就唔肯定啦。仲有啦，咁即係有啲訪問、有啲報道咧，就講到佢同姜濤，哇！即係好似又話佢就怕醜又點又好有咩曖昧哇！我覺得呢個炒作成分極高。感謝你幫我總結，係咁，所以就好緊張。然後佢喺後台都即係講姜濤，然之後咧仲喺度大家一齊傾偈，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幫你舒緩下咁。係嗱，有朋友咧都會解讀話佢的確舞台經驗唔夠多嘅嚴明熙，咁所以可能佢真係怕醜，係啦。但係我哋咧就睇住 live 啦，睇到佢嘅表現係目目獨獨，就好似佢咧係咁，可能真係啦。嗱，如果根據佢嘅説法，佢可能真係太驚。咁姜濤接受訪問都有即係 mention 翻話其實佢哋係有彩排喎，呢個我真係極之震驚，係有彩排過㗎啦已經。咁我都已經係有出直播嘅時候，我都話哇，我真係唔可以收貨呢個表演，兩個人毫無 chemistry。咁姜濤企圖幾次望佢咧，佢係好唔敢望翻啦，而家可能係唔敢望翻，唔識得望翻去交戲啦，所以變咗咧出嚟嘅效果就你有你，我有我，係啦。跟住咁有朋友咧就喺我嗰啲片下邊就留言問翻我喎，話喂，你點解唔講網上洗晒版呢個3個小時前姜濤同嚴明熙嚴明熙兩個人用同一支咪親密程度睇到心跳，點解你標題冇嘅咁樣喎？嗱，我唔知佢自己有心跳定係啲人啲標題話有心跳咁我都係覆翻佢啦。我就話我覺得冇乜特別心跳喎，我就冇心跳，我唔知佢兩個有冇特別心跳，或者你哋睇到有冇特別心跳？好明顯呢啲炒作咧係想煲到佢哋有啲嘢喎。嗱，依家我就睇到一啲特別嘅媒體炒作，聽埋佢講乜。咁所以非常之欣賞佢。你咁拉尾即係非常之欣賞佢，幾古怪佢講嘢。定係驚喜嚟㗎？有夾嘅。嗱，佢話有夾嘅喎。男
擔心。即係行得好快嗰下人。係我哋係有嘗試過，即係臨尾不過咧行埋嗰下撞埋咗一齊，即係有隻近得滯。咁咧姜濤都有講話，因為彩排時候兩個戴咗 cap 帽，所以係撞咗帽嘅。係有夾過嘅，大家可以放心呢件事。係咪幾好玩啊？覺得呢個舞台我覺得係幾好玩嘅，係同埋即係同唔同嘅歌手朋友一齊合作，我覺得係一件好開心嘅事情，同埋大家識唔識得可以剪頭後生啲嘅朋友？認識多啲唔同嘅朋友，我覺得係開心，因為大家都知道我比較內向。其實如果嗰個內向嘅人，你點樣做呢啲歌手啊？所有嘅歌手朋友可能會有少少難度。你 enjoy 唔到個舞台喎，睇落。慢慢去認識嘅話，我覺得係一件都好好嘅事情。哇！唔識講嘢完全。我係有少少怕醜嘅。少少怕醜，但係你擔問佢有冇過電？佢話有少少怕醜。你哋點講就點講啦。但係你擔唔擔心啲姜濤啲 fans 勾你啊？我相信呢個只不過係一個 show， 同埋我相信大家嘅粉絲都好理智嘅，冇錯。咁所以冇問題嘅，我相信你哋。好古怪佢講嘢啲 presentation。唔緊要。喂，但係你上咗呢個舞台，怕唔怕好難同即係TVB即係好難再翻破冰啊？好難收復啊破冰啊！咁我又唔知道，但係我好珍惜每一次表演嘅機會，冇錯。所以希望大家多啲揾我合作，同埋我都會加油。你而家咪會多啲上呢邊音樂節？咁又唔係嘅，即係全部如果有機會嘅話，我都會去參加嘅，有機會冇錯。咁你上次話咗想即係再一杯唱 TVB 啦，咁有冇邀請你再上我哋啲節目？暫時未有咁嘅計劃。但係應該知道會唔會某一年嘅某一月某一日有機會可以再去上？喺度都有機會。如果我諗我再生嘅，你咩朋友係咪啊？我當然期待有求，係非常期待。哇！完全講嘢好僾嘅呢個人。嗱，咁啊，其實咧，即係有啲人咧都會話其實咧我就已經講咗啦喺直播，我覺得佢唔會好紅噶，因為咧你睇到佢其實咧。我成日覺得呢個年代咧，可能佢哋做呢啲歌手或者呢啲演藝事業嘅人咧，同以前有啲咩分別咧？依家咧好似資源你好似豐富咗好多。講到嚟呢度，阻大家一陣。如果你係睇緊我 channel 聽緊我講嘢嘅朋友，你係咪屬於仲未訂閱嘅咧？如果係，麻煩你高抬貴手，將你嘅手指動一動，冇錯，click下一個 subscription 嘅 button。你簡單嘅一個動作對我係一個好好嘅支持，當然更加希望你能夠睇埋所有嘅廣告啦。好啦，繼續去片，都好似咧嗰個戰鬥力咧唔夠以前啊舊一輩或者舊幾輩嗰啲人咧咁強喎，因為呢個世代嘅年輕啲嘅人咧，我唔係話嗰啲老老土土話呢家年輕人冇以前我哋嗰輩或者之前嗰輩咁好，唔係嗰樣嘢，係因為咧嗰個社會嗰個風氣唔同咗啊！依家佢哋係金菠蘿年代，我成日講。佢哋嘅資源咧係好豐富啊，所以咧如果你本身冇經歷過一啲好大嘅甩碌嘢咧，其實佢嗰啲抗壓能力咧真係嗱，有朋友就話可能佢哋會唔會抗壓能力低咧？咁我亦都有解讀過，調翻轉佢哋嘅 Internet 世代，佢哋可能接觸好多負評噶嘛，因為成日都好多機會表現自己，亦都更加多機會接觸到咧人哋嗰啲意見啊，人哋一句得埋嚟啊，唔知真定假咁樣咧，所以咧亦都好容易受傷。即係你其實咧喺兩極之間咁樣游離，但係咧有人都解釋啊，點解嚴明熙依家個狀態係咁啊？我係覺得佢好難會紅啊，同姜濤嗰個情況好唔同。即係唔好講個首先啦，姜濤可能嗰個舞台嗰個即係嗰啲叫咩咧？舞台表演嗰個能力啊 power 亦都強啲啦，即係嗰個魅力又強啲啦。而且最重要，啲人啊點解會咁中意姜濤咧？唔係單單淨係因為佢個人好唔好樣嘢，而係佢經歷咗全民造星。全民造星就係一個咧，當其時大家都即係有啲唔係咁開心嘅時間點啦嚇，大家知我講乜？咁啊，佢就係透過呢個節目，我哋好似睇住佢咁樣，有啲精神寄託，咁啊一路一路睇住佢高低起跌咁樣咧，跨過咗啲難關，然後咧成為咗呢個冠軍，然後再知道咗佢個 story 啊，即係成日都講啦，細個肥仔啊嘛，又俾人欺凌，依家仲講埋啦，因為讀書就係唔係傳統學校裡面嘅精英嚟噶嘛，佢其實係傳統讀書嘅一個失敗者嚟噶嘛，即係嚴格嚟講，佢係要讀一啲唔係傳統學校嘅嘢，佢先能夠讀得完佢嗰個中學呢樣嘢。佢一終於啦係咪？一終於講咗出嚟就係
講得清楚啲啦。咁以前就係好似唔係太咁講啦。雖然知道讀書麻麻啲，好細個又出嚟做嘢，呢一個咧係佢嗰個 background story。佢係一個好有哇，好似我説故事的人咁。佢係一個好有故事嘅一個人，係一個典型。其實又係啦，呢啲人係好中意睇嘅典型一個咧突破難關嘅後生仔嘅成功故事啊嘛。其實説到底就係一個故事。我成日講啦，即係好似我成日寫小説啊，或者咩啊，人哋睇電影啊，嗰啲都係噶故事。因為你睇無論睇乜都好，故事係最緊要嘅。你中唔中意一個人，其實你包括中唔中意埋佢個故事。但係嚴明熙嗰個所謂嗰啲咁嘅造星節目，其實佢都係喺大台嘅造星節目。但係大台造星節目到今時今日都係流於係幾廿年前嗰種做法，唔係咁即係唔係咁突破到啊！即係永遠都係不斷咁樣比賽唱歌，然後又比賽又唱歌，過咗一關又過下一關。但係你對於嗰個人啊，究竟佢係點樣嘅一個人嘅？佢睇到嘅嘢係好少，好似嚴明熙就係好典型，睇到點解咧佢哋嘅選秀節目唔能夠成功，而且咧好快亦都嗰啲冠軍乜軍咧會俾人遺忘，就係佢唔係透過嗰個選秀節目咧可以俾到好多嗰個人嘅嘢俾大家知道。你知道佢嘅嘢係好少，而嗰個人咧即使好似依家咁，其實佢一個冇魅力，講嘢唔係好好，個內涵唔夠。佢純粹只係一個唱歌比較好啲，個技巧好啲，佢得到咗冠軍，但係亦都跟住冇得到好好嘅栽培啊！咁其實就算佢本來麻麻地，但係如果你有好嘅栽培，你都可以將佢再推上一格啊嘛。但係依家冇啦，佢又經歷咗呢個啦，唔續約啦，咁啊更加唔會放資源俾佢，而且大台有本身嘅問題，大台已經耷緊啊嘛，咁亦都係冇掌握到嗰個潮流嘅改變，所以嚴明熙真係唔好意思啊，如果你係佢嘅 fans。我差唔多可以咁樣肯定佢係唔會紅嘅，而且佢而家出咗幾隻歌，嗰幾隻歌平平啊無期，咁我就覺得喂，咁依家係唔係即係有人企圖其實喺度，即係嗱我都想講啦，我之前啲片都講咗，依家啲媒體操作咧係好複雜，你唔係即刻去啲路 K 度咧，邊個係有刻意操作，或者有啲人係有利益而去製造一啲流量，幫手炒熱個熱度啊！就係依家咧講到哇，即係好似頭先有個朋友咁樣係咪啊？無啦啦喺我度留一句問我點解你個標題冇講呢樣嘢？我覺得真係呢位朋友都嚟咗留咗言好多次㗎，嚟我哋嗰度好奇怪喎！覺得你嗰個留言點？佢係問點解你個標題冇呢樣嘢嘅？即係我係覺得佢覺得我一定要講嚴明熙同姜濤共用一個咪嗰一幕係一個七不思議咩？咁我覺得佢呢個好有帶風向嘅意味喎，唔好意思啊呢位朋友，我真係有少少怪喎，覺得點解我一定要覺得咧？因為喺我角度，其實我就睇唔到佢兩個有啲咩 chemistry， 即使佢兩個共用咗一個咪又如何啊？即係我唔會話睇得到即係你唔同有兩個人，如果佢哋共用咗個咪，哇喺好有火嘅，即係好有嗰啲 I mean chemistry 嘅，哇喺即係好似你睇得出佢兩個即係。哇！一完咗呢個舞台就拍拖啦，咁佢完全唔係呢樣嘢啦，係咪先？即係要傳都傳佢同阿 Mark 更加似啦，雖然佢哋唔係啦。咁我唔知有乜嘢咁好講喎，所以點解調翻轉咧？即係你而家見到嗰啲新聞啊，係嘛？譬如你嗰啲01嚴明熙姜濤超近距離曖昧對唱，全晚最靚聲咁樣。喂，呢條題就炒作啊，意味非常濃。有乜嘢曖昧？我一啲曖昧都睇唔到，坦坦白白。因為喺佢哋兩個呢個親密嘅對望之前，成個舞台嘅表演就係冇交戲啊嘛。嚴明熙我講咗啦，之前直播。咁依家咧佢個解釋就話其實佢係怕醜。咁怕醜就更加即係冇曖昧啦。我就睇唔到任何曖昧。咁你睇下呢啲新聞係咪有啲特別嘅操作啊？係咪啊？雖然佢兩個罕有同場，呢個係特別罕有同場咁，但係。可能我唔當嚴明熙係好紅嘅人啦，基本上有啲朋友都喺度留言話佢根本一啲都唔紅，係咪？之前你演唱會都賣唔晒啲飛，甚至乎要 cancel 嘅，佢説不上紅啦，佢只不過就係一個近呢幾年類似一個選秀節目同樣攞冠軍呢樣嘢，佢同姜濤相似啫嘛，但係佢喺身價、表演能力內涵意識形態出嚟，佢冇一樣嘢係同姜濤係可以同 grade。比較，所以姜濤同佢個依個表演，姜濤就帶貨啊嘛，其實又係等於有冇啲咩特別操作我唔敢講但係個話題性就係佢兩個係冠軍人馬，只係就係咁樣 that's it。咁你話佢能唔能夠再紅？我覺得佢唔可以，暫時呢一刻，除非有突破性嘅發展。
加上我都講咗，之前一直播都講咗啦，大家可以翻去聽翻。喂，佢嗰個髮型難得搣甩嗰餅音，佢依家又留翻，而且仲肉酸喎，比之前嗰個髮型啊，其實好怪，因為佢嗰個你知啦，其實所謂髮型嘅嘢就係你長啲啲、短少少，係嘛？已經係成個人個樣係唔同咗。依家佢嗰餅音又同佢早年同啊嘛，佢嗰餅音係長啲嘛。以前佢最初大台嗰餅音係特別短噶嘛，因為特別長，因為眉上邊，但係咧係影起佢嗰兩隻耳仔好似大耳牛啊，好似閃撲造型咁咧，所以我係覺得呢個髮型亦都係失敗嘅。雖然之前啊，佢嗰個唔留音嘅髮型，令到佢好似平庸咗個樣，即係冇咁容易記憶點啊有。但係嗰個係一個好嘅開始，佢應該搣甩大台啊嘛。依家唔係會攬翻大台，孭翻住個大台上身，所以我覺得其實就對佢係一個唔係一個成功嘅造型啦，只可以咁樣講。係啦，咁啊都係咁啦。呢個炒作我就唔知有冇啲咩人有啲咩機心啦。對於我嚟講，我唔覺得佢哋有啲乜嘢特別啦。chemistry 當然訪問嘅時候大家都好客氣啦，係嘛？姜濤都話佢係一個好出色嘅，即係好好嘅表演者啦。咁嚴明熙又話係啊，佢係一個好好嘅人啦，又俾佢電到啦。即係呢啲説話咧，俾我感覺都好似係咪真心啊？我唔敢講。係啦，大家點睇啊？繼續話俾我知，留言話俾我知你嘅睇法。講住咁多。如果你想知道我寫過啲乜嘢，或者你中意睇小説嘅話，你可以上去 Google Play Store 或者 Apple Books search 黃月山，你就知道我有3本小説㗎。或者可以去到 redmoor.com 免費登記之後揾我嘅小説嚟睇下。當然啦，歡迎你透過掃畫面上面嘅 QR Code 或者轉數快等等去持續支持我。你嘅支持係我嘅一種推動力。下次第2條片再見啦！